lady fall down and injured her knee. 而家有好多喐得住啊，行得咯。喐晒，你睇啦。靚咗咯。好小心啊，都會跌到。小心跌到，慢慢嚟咯，係啦，小心啦。好啦，你唔使驚，我跳骨佢爆骨。呢度係咪？嗱，你喐佢嘛。令到佢痛啊！因為呢度冇開骨膠嘅，咁我拱落去咧，咬出嚟咧，氣開咗個嘛，唔覺得氣，而家佢好黐埋嘅劑啊！而家咪黐埋咗咯。睇啊睇咧，但係呢度喐到嘛，睇啊睇好似黐埋密開啫，但係咁樣整佢大。咁我唔好係啊，呢度住啊。放鬆，你唔好焗嘢。好嘅，得啦，我唔整你啦嚇，由佢散熱先。非放鬆，但冇食。嗰啲豆啊，即係執事啫，冇做乜嘢咯。噏幾類。嗰度今晚聽日啦，聽日朝頭早啦。如果半夜痕你唔舒服，你咪早啲除咯。